喺北角寶馬山上面有個地方叫做賽西湖，但搭車上到嚟見唔到湖泊，只係得一個賽西湖公園。其實以前呢一度真係有個湖，只係半世紀之前就已經被填平。賽西湖又叫七姊妹水塘或者寶馬山水塘，100幾年前由太古洋行私人開發。因為水塘風景如畫，好多人慕名而嚟，大讚風光媲美杭州嘅西湖，所以就得到賽西湖呢一個名。1884年，太古喺鰂魚涌海旁開設煉糖廠。由於產糖要用到大量嘅淡水，為咗確保水源充足，太古於是喺山上面興建咗好多座嘅水塘。賽西湖係其中最大嘅一座，太古內部叫佢做5號水塘。除咗供水俾山下邊嘅糖廠，賽西湖水塘亦都會供水俾鰂魚涌嘅居民。喺香港制水嘅日子，更加會將運糖嘅船隻改裝，將淡水運送俾有需要嘅居民使用。不過水能載舟，亦能覆舟。60、70年代，香港經歷咗多場嘅暴雨，其中1966年6月12日嘅612雨災，暴雨導致賽西湖山洪暴發，大約50架停泊喺半山嘅汽車喺暴雨下被洶湧嘅洪水沖走，堆疊咗喺北角嘅名園西街，畫面震撼。呢一場雨最終導致64人死亡，48人失蹤，成為咗香港人無法忘懷嘅傷痛。1972年，太古煉糖廠停產，賽西湖水塘亦隨之停用。後嚟太古將水塘填平，將地皮賣咗俾長實發展地產，建成賽西湖大廈，套現資金去發展太古城。部分土地就歸還咗俾政府。喺1985年就建成賽西湖公園。依家喺公園入邊仍然保留咗昔日嘅賽西湖麻石水閘，等市民由呢一處嘅百年古蹟了解到北角同太古嘅工業歷史。